咁你食乜嘢咧？就係食，有人啊，就係食呢家嗰個，佢就唔識英文嘅，好多人，好多人，裏面有隻長頸鹿，長頸鹿喺呢度，入去咯，拜拜。買咁快坐低咗啦，睇住呢一本 menu，超厚，對於一個選擇困難症嘅我真係，我專心睇下 menu先啦。啱啱就點午餐啦，等緊嘢食，朋友吹緊水，高格老闆娘好努力咁介紹緊嘢食，有一梯客人，哇，原來有電視睇㗎，好啦，咁我而家就乖乖地等嘢食啦。下杯檸檬茶到咗啦，sorry 啊，係檸檬水，唔好意思。我個包到咗啦，近照遠照，執執，唔該曬。跟住之後我哋邊隻雞？係啦，我隻雞超肥美嘅雞，仲有好多菜啊，營養均衡，好好食嘅晚餐。